嗱，而家我哋咧就直擊去我哋個未來嘅新 office 度睇下，究竟係咩嘢嘅？係啦，我哋已經到咗啦。咁咧就喺呢度，哎，等埋我，唔好閂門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度緊位啦。啲人嚟做比例嘅。係啊，嗱，見唔見啊？都 OK 啦，係嘛？嗱，見唔見啊？咦 keep 住翻呢個地板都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地板 OK 啊。OK。係啊，呢個地。呢度咁樣嚟屋嗰地方。唔係，出面有打光油，我哋呢度冇。啊，都係呢樣。係啊，都係呢啲嘅，但係打光油就深色啲咯，變咗。嗱，咁而家就到緊位咧，就翻去做下呢個 3D 模擬圖啦。高度使唔使模擬埋啊？個門開出㗎係嘛？係啊係。哇！我夠尺都唔夠多呢你把尺幾多？我把尺16尺幾咯，5米咯。新嘅 AV 房喎。咩新嘅 AV 啊？呢度。深啊！哦，你深。我諗面積差唔多。面積差唔多。係啊。掂啊！遲啲再報道。呢度。